每次諗下煮啲乜餸，食好指引，每步能做到。設置提示，鐘聲一響，熄咗個火就冇煩惱。聖公會主辦嘅主播嘅時候呢，我由開始第1.0嘅時候已經開始參加㗎啦。佢哋玩得開心，有啲進步，已經係我哋希望嘅成果嚟㗎啦。一開頭咧會覺得對住認知障礙症嘅長者你會擔心佢做唔做到啦。葉 Sir， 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咧，咁佢坐住輪椅出場啦，移動嘅過程係需要揾嘢扶啦，同時間你要見到佢手係會震啦。但係後尾你發現到原來佢最熟悉咧，佢拎起把刀咧，其實就已經喺度不停咁切。反而呢個係佢肌肉嘅記憶，係啊，係完全可以放心俾佢去做啊，交俾佢自己處理嘅。包餃子，學到包餃子。因為第一次包係咪？第一次包嘅，我哋都係未包過以前。我想佢揾翻自己以前一啲能力咯，因為佢而家斟杯水都要我斟俾佢咁樣嘅。起碼喺堂上佢做嘅嘢係我冇預算佢會做到嘅咯。我盡量都放手啊，因為喺屋企冇咁嘅機會啊，等佢自己知道其實佢都應該可以做到一啲嘢嘅咁樣。俾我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咧，就係其實照顧者嘅支持好緊要。唔係個支持唔係話代表住幫佢切啊，幫佢做任何嘢，而係喺旁邊一路去鼓勵佢去做。嗰個長者咧係嗰個笑容係發自好內心，因為佢覺得自己有份參與。其實真係通過烹飪係可以令到嗰個長者又好，個照顧者嘅話咧，係喺兩方面嘅溝通又好咗啦。整個過程之中，個仔係讓個媽咪咧真係落手落腳去做。佢自己都咁講嘅，媽咪都話好開心啊，越嚟越開心，每次嚟都好開心。係我嚟咁多堂學咁多嘢我最後呢堂啦，我都學到整角仔啦，係好開心。我個仔又好乖，去邊度都係佢帶我嚟。因為以前咧佢就中意自己坐喺屋企嗰度睇電視。咁其實聖公會辦呢個課程咧，咁令到佢有一個機會接觸多啲同年紀嘅老友記咯。咁同埋，我覺得佢參加咗之後咧，佢嗰個記憶力係冇以前咁差。咁所以每一個星期佢都好期待下一堂繼續過嚟參加。嗰啲菜咧，千祈唔好過水，唔好濕水咯，就用個乾啦。停乾晒啲水先。記得喎，記得呢個飯菜係唔使飛水喎。專心聽啊，記住先嚟㗎。今日我俾爸爸嘅表現係90分。多謝啊。點解咁高分啊？我專心咯。認知障礙指引療法咧係一套咧以人為本嘅照顧模式。呢個療法咧好強調咧就係我哋設計活動嘅時候咧要考慮患者嘅需要、興趣、技能同埋佢哋嘅能力，同埋咧我哋要善用咧環境提示咧去支援佢哋嘅認知缺損。咁首先啦，其實咧參加我哋主播嘅老友記咧，其實佢哋好多咧都係好有興趣去煮嘢食嘅。咁但係因為認知缺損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哋都好耐咧係冇入過廚房嘅。咁而我哋主播3.0呢個活動咧，正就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啦，可以俾佢哋咧重拾翻煮嘢食嘅樂趣。主播3.0，